好啊，大家早晨啊，真係唔好意思，因為今日朝早發覺個 channel 原來要先超過50人先可以直播，真係而家先知呢樣嘢咁可能就而家就可能用一個錄影嘅方法去分享下俾你啦，即係可能大家尋晚都10點9嗰陣時，你晚上都應該睇到我甚至早上睇到我嗰個嘅動態嘅，咁事前咁樣啦，本來一開頭咧就係其實但即係有269B啦，咁就佢就臨埋站大冷隧之前咧，就突然間有即係我本來都準備落車㗎啦，真係，但係咧突然之間咧有個女人咧就對住一個藍牙仔咧，即係藍牙個藍仔咧，就喺度話嗰度啦。咁就我就當時就嚇咗一跳，因為嗰陣時都比較攰啦，就即係比較攰地嘅，成個人都眼瞓嘅，咁就咁就俾佢嘈一嘈，就嚇醒咗直接真係。咁咧就跟住講一大堆嘅嘢啦，前面就唔知到佢答就一嚿嚿啦，講到真係咁啊，又話即係咩做鬼講過氣咁樣啦，同嗰個僆仔咁講咁啊嗰個僆仔嚇到傻咗嘅，咁就係有少少係基本上咁就咁啊就所以就呢個就係呢個前端啊，因為點解我後端冇咧？因為由於太激烈咧，咁就費事即係乜嘢啦，咁就今日早上有錄即本來做個直播咁啊就，但係要50人先得就係粉絲先可以直到播 YouTube 咁就所以就用住呢個方法就去講述翻我個動態，尋晚嗰10點9嗰個情況發生啲咩事啊！真係就咁咧，即係咁就，所以就咁我冇乜點睇㗎啦，即係但係不過即係嚇到傻咁樣咯，即係咁啊，同埋當時都唔知個女人會做啲乜嘢又咁佢就係咁樣啦